大家好，我係阿 Dina，好開心又繼續大情大性大氣電波裏邊嘅分享啦。咁你之前幾集咧，我哋繼續都係講緊咧點樣互相相愛嘅親密關係啦，吓。咁我哋講過即係同父母啦，有講過同愛人啦。咁今集咧有一個特別嘉賓咧，分享佢非常精彩嘅一啲關係裏邊嘅學習。咁呢位嘉賓咧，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噶啦。佢就係 Jenny。Hello Jenny。Hello，大家好。咁Jenny 咧喺大情大性嘅 podcast 一開始嘅時候咧，自愛篇嘅時候咧，好多謝佢啊，真情實感嘅分享咧，佢自己人生嘅經歷啦，關於即係自愛嘅部分啦，甚至其後因為患疾啦吓，癌症嗰個穿越啦，讓佢咧可以連結翻自己嘅天賦。甚至咧，而家咧活得更精彩。我而家見到眼前嘅 Jenny 咧，真係拍晒手掌喝彩啊！咁我知道其實 Jenny 咧，嘅天賦流體畫嘅部分咧，其實越嚟越成熟啊，係咪啊？哦，係啊，係啊，真係好感恩。係咯，上天總會安排真係我需要嘅嘢俾我啦，同埋真係身邊好多貴人天使同祝福。好感恩，因為真係我哋每個生命都即係值得被愛，只係有外邊一啲嘅塵封啦，或者一啲傷口啦，遮蓋咗我哋美麗嘅華彩啫。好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知道即係 Jenny 呢個流體畫嘅夢想點樣咧，開始咧越嚟越大個咧，咁大家可以留意翻我哋 attach 嘅 link。咁今日咧，我哋就唔講呢個部分住，我哋唔講夢想，我哋繼續翻我哋點樣相愛嘅部分。咁我真係好感動咧，係啦 ，Jenny 真係奇葩喺生命上啦。我上集都有講過啦吓，一個即係好美麗嘅女子，但係覺得自己原來從來都唔識得愛自己。咁而當 Jenny 走上佢嘅療癒路上咧，不單止真係學習，即係一步一腳印去連結翻自己，愛自己。佢真係好勇敢，超勇敢，竟然咧對一啲過去嘅關係甚至大家都會掃咗落去地氈底嘅，或者冚埋喺個籠底嘅。同時咧，佢都能夠即係好勇敢咁樣，即係去穿越。咁當然啦，上天亦都真係派咗，好似頭先 Jenny 話嘅，好多天使啦，好多禮物啦，好多貴人喺佢身邊。同時 Jenny 你真係好勇敢啊！你真係會去拆呢啲禮物外邊嘅包裝紙，咁我真係好戥你開心。咁所以咧，時間咧就交俾 Jenny 咧，睇下佢會同我哋咧分享一啲點樣拆禮物，點樣睇到咧唔想望嘅一啲嘅塵封咗嘅裏邊嘅嘢咧，原來係更加光芒，更加令我哋咧可以輕鬆繼續餘生嘅一啲嘅即係好嘅精髓嚟嘅。好，時間交俾 Jenny 啦，多謝你啊！非常多謝你啊，Dina。係啊，我真係都係好感恩呢個嘅患疾啦吓。如果唔係因為癌症嘅確診咧，咁我都唔會有呢個嘅決心去療癒自己。咁係咯，即係講起療癒自己咧，好得意喎！即係我其實又冇話特登，我要去上啲咩堂要做啲咩嘢去療癒自己。咁我真係純粹就係我好想揾翻個心因，即係基於乜嘢會有癌症呢一樣嘢咧？咁所以就即係推動我好想去或者去探索啦吓呢部分。哇！你嘅即係願意自省嘅能力好高啊！其實唔容易噶，唔去上堂，然後咧真係自己去內在去翻騰啦，去探索啦，去理解自己咧，呢個真係好大嘅力量，好為你開心，你好有即係呢個裏邊嘅治癒力啊，啟動翻。哦，阿 Sina，你講起即係唔去上堂而可以啟動自己嘅治癒力咧，我又想講一講，其實真係好感恩嘅。我係真係之前咧去即係透過上阿 Sina 你嘅堂啦之前就係叫做幸福關係煉金術啦。咁
其實種咗一粒好美麗嘅種子㗎嚇。哪怕我上堂嘅時候，可能我未必用得着，不過咧，我發覺原來咧真係需要嘅時候咧，佢自動就會發芽成長，哇！變成咁靚，即係變咗 Yeah 唔使去上堂，但係咧原來已經係內置咗啊！即係大概都會知道會係點樣去做。即係譬如我就好想講嚇，我點樣去即係點樣去療愈自己咧咁樣嚇。咁當我踏上呢條路嘅時候咧，咁其實係地氈底真係原來真係有哇好多嘢㗎。唔係講緊淨係一段關係啊，係好多段嘅關係。你諗下原生家庭啦，即係同父母啦，嚇自己同自己啦，仲要同過去嘅 X 啦，仲要係唔知幾多段嘅 X 啦。嗱，大家可能咧嚇話，哇！你有咁多啫，我冇，其實唔係㗎。即係當你打開一個蓋咧，其他蓋可能就 bling bling 咧，你唔記得嘅嘢記翻㗎，係咪 Jenny？係啊，係啊，咁所以咧，其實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咧，係其中一段，我覺得係好有價值嘅，即係過咗去嘅親密關係啦嚇。而呢段關係咧，真係俾到我好大嘅成長嚇。我亦都真係好感恩對方嘅佢喺我嘅生命度出現。係咯，我相信真係生命嗰個嘅劇本咧，去到咁上下就會安排一個嘅即係角色嚇，去讓我哋成長，只不過係自己唔察覺到。咁而我今日好想同大家分享嘅關係咧，就係我前未婚夫啊嚇。OK，好啊，yeah， 多謝你。係啊，咁點解叫做前未婚夫咧？咁就當然啦，就係未結婚，但係不過即係已經有 say yes 咗話要結婚。哇！咁佢真係逃婚喎，係咪啊？係啊。哇！大家有緣嘅聽眾，你有冇呢個經歷？或者咧，其實你心裏邊想逃噶，不過行為上冇逃咧，而之後咧可能嘅心因啦，或者我哋冇學習嘅部分咧，一陣間咧，你聽到 Jenny 嘅分享嘅時候，如果有一啲嘅即係觸動啦，或者一啲啟發咧，千祈要捉住佢啦。正如 Jenny 話，堂咧唔係唔使上咁多，同時咧每一次如果真係有緣分嘅，無論係上課啦，亦或係生命嘅分享咧，其實都係我哋一個好好嘅契機，去重新咧梳理我哋嘅生命，去面對我哋嗰刻嘅課題。當你聽到而有感受咧，一定上天宇宙支持緊你，所以 just go ahead，Jenny 繼續。好啊，咁講翻起我同我前未婚夫嘅關係啦，咁我就要講多即係少少嘅我哋嘅相識相遇啦咁樣。咁其實咧喺我15歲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即係已經認識，咁而對方對我咧亦都係一見鐘情。哇，兩小無猜，15歲一見鐘情，好 juicy 嗬。咁係咯，咁當其時咧，佢係好熱烈嘅，即係追求我啦。咁而亦都即係持續咗成10年啦。咁我哋大家都係好朋友嚟噶。咁而我亦都好即係好無奈咧。就算佢點樣熱烈追求我咧，當其時都即係都一路都仲未追得到嘅。其實咧呢個排長龍啊，有排都未排到。咁而家我而家呢一個歲數睇翻，即係當其時嘅自己啦。咁我都會睇到啊，原來咧我細個嘅時候咧都有好多框架㗎喎。即係譬如咧，我會揀另外一半咧，我會好睇表面啦。即係譬如咧，如果佢唔高得過我幾多嘅話咧，就諗都唔使諗。哇，唔怪得啦，佢有排都未排到啦。原來由高度開始都咁多框架。係啊，咁如是者咧，即係就過咗10年啦，咁然後好得意喎，即係過咗10年之後啊，當其時我25歲啦，咁亦都係即係我諗，終於係咯，終於某一啲嘅因緣際會之下咧，竟然我對對方有一個嘅觸電嘅感覺喎。佢突然間長高咗啦，所以觸電。OK，係啊，咁即係突然間係有感覺喎，哇！咁即係我都覺得好係咯，即係
好感恩可以點講啊？即係過咗10年，終於可以有一個嘅真係緣分叫做喺埋一齊。咁我發覺咧當我哋真係喺埋一齊嘅時候咧，原來咧我哋係好夾㗎喎。哇，咁咪好好咯。係啊，當其時咧，我哋嘅關係的而且確真係好開心噶吓。咁其實冇耐之後咧，咁佢就向我求婚。金童玉女應該就係你想踏上紅地毯之後就幸福無邊嘅係嘛？係啊。咁發生咩事啊？咁好得意喎。咁當其時咧，咁佢向我求婚啦。我表面上咧，我係 say yes 嘅吓，因為即係我都覺得都咁佢又對我咁好，咁咪就係結婚咯。即係喺我嘅認知裏面，即係人生嘅認知裏面，就好似一個方程式，就係即係畢業之後就出嚟工作，跟住就結婚生仔，就係咁嘅啫嘛。咁然之後我就 say yes 啦。咁但係好得意喎，唔知點解咧，我裏面咧。其實有好大嘅恐懼喺度噶吓，咁甚至乎咧，我去睇相啊，即係係咯，即係我以前細個好中意去睇相。咁我去睇相嘅時候咧，我唔係問啲睇相佬，即係我幾多歲結婚啊？會生幾多個小朋友？我唔係噶，我第一個問題係問睇相佬，我會唔會離婚噶？哇，好有趣喎！呀，哇，淨係聽 Jenny 講呢兩句真係即係吓。當人哋即係當一個覺得好夾好開心嘅即係男朋友啦求婚嘅時候咧，竟然係意識到咧係表面 say yes，裏邊咧好似係咯，即係唔踏實啦。咁呢個當然啦，即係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 Jenny，可以聽翻佢嘅自愛篇啦，亦都可能真係同你當刻根本從來冇連結過真正嘅自己。連自己都唔識得愛自己嘅時候，所以你嘅 yes 只係頭腦上覺得係啦，呢個男子適合 ABC 所有嘅條件，我冇理由 say no 啊，所以你 say yes， 但係係咯，就唔知點解呢個 say yes 好似係即係只係表面嘅行為，而唔係心靈嘅連結咯。我諗好多聽眾都可能去問個睇相佬嘅吓，即係問我幾時結婚咯，有幾多小朋友咯，老公會唔會有錢啦，錫唔錫我咯？但係你竟然問離婚喎。我諗如果你唔係踏上療癒之路咧，我諗你可能唔記得咗自己會問呢啲咁即係都甚為古怪嘅問題。咁同時我知道咧呢個問題原來潛意識其實係俾緊你好多嘅即係引子啊，讓你去翻去自己去療癒翻一啲你可能都唔知道嘅嘢。係啊，阿 Sina 你講得好好啊。咁尤其是咧，即係當我一路越嚟越即係了解到咩叫做原生家庭啦吓，咁原來咧即係父母嘅婚姻關係咧都好直接影響下一代嘅。咁我睇翻，咦，原來真係好大嘅影響嘅。咁因為係咯，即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其實我父母嘅婚姻關係咧都唔係咁好嘅呀。咁所以好多時咧，我細個嘅時候，我成日都會問一個問題，就係點解我屋企唔同人哋屋企嘅？點解人哋個爸爸媽媽係咁，即係咁好？點解我屋企唔係咁嘅？咁我甚至乎咧，我以前咧，我成日都問我前未婚夫嘅。咁我哋即係之前我哋都好好朋友噶嘛。咁然後咧問到呢啲問題咧，然後佢又唔識答我。咁佢唔識答我咧，我又會覺得佢唔明白我，唔了解我。好正常啦，係嘛？我唔識答就期望我隔籬嗰件識得答啦，咁樣。係啊，咁而家就識得睇，原來咧，我細個嗰陣時咧，我係對對方有咁大嘅期望嘅，咁所以我而家睇翻轉頭，我都覺得自己真係將自己好多嘅需要投射咗喺對方嘅身上。如果你問翻我嘅話，我會覺得，喂，連我自己都唔明白，我都唔了解自己，我點可以能夠即係要人哋去明白同了解，去答到我嘅問題咧？咁你而家終於係個大人啊！嗰陣時咧，你係一個受傷啦、唔理解啦，甚至即係好多唔想係咁樣發生，而又要面對嘅即係受傷嘅內在小孩咯。係啊，同埋 Jenny 講得好好啊，就係啦，當原生家庭咧有一啲我哋唔想去重複嘅嘢嘅時候咧，
同時咧，我哋潛意識其實就驅動緊我哋去重複。Jenny 咧，你嘅即係出現嘅場景就係、哇，你原來係唔想結婚啦甚至逃婚啦。而其實咧，有好多嘅朋友咧，就反為就係、當佢覺得原生家庭唔幸福咧，佢就將自己嘅期望或者渴求咧投射喺出邊，所以一早只要有人求婚，哪怕冇你嘅咁多 A、B、C、D 到 Z 嘅條件咧，佢就即刻去結婚。同時課題只會重複，直到我哋學懂。所以即係啦，一早結咗婚，一定都其實未必會幸福。同時而家嘅 Jenny 你逃咗婚咧，當你呢一刻真係可以療愈嘅話咧，你先至開始咧，真係走上幸福之途。好啊，好想知道下你點樣逃婚，同埋呢個經歷都好唔簡單，相信。哇！真係非常之唔簡單啊！咁啊，係咯，因為即係基於我裏面好大嘅恐懼啦，面對結婚呢一樣嘢啦。咁當然亦都吸引咗好多即係外面嘅即係嘅人事物咧，好阻礙到我哋即係呢一個嘅婚姻啦，未開始添啊！而家咪識咁講，自編自導自演㗎嘛。係啊，我真係哇！我哋真係即係一波幾折咁樣樣，即係say yes 咗結婚之後，後尾咧咁冇耐咧，咁我哋又分開咗啦。因為咧對方佢就即係要翻去加拿大發展佢嘅事業，咁佢要有即係因為我父母即係我媽媽啦，要佢有一個好好嘅事業基礎，先能夠俾我哋結婚咁樣樣咁對方就即刻飛咗翻加拿大就發展事業，咁我哋又分開咗啦。本來好事嚟嘅，即刻為你創造事業，不過分開咗啦。係啊，咁即係而家咁講就好似輕描淡寫咁啦。但係當其時咧，即係我媽媽一聽到我講結婚咧，佢第一時間咧，佢唔係恭喜我噶，佢係如果你要結婚嘅話咧，你要同佢結婚嘅話咧，你就唔好認我做阿媽。哇，好大嘅 test paper 喎，即刻就嚟了咯喎，係啊。而當時咁渴望父母認同嘅 Jenny， 話即係點樣去面對呢個咁樣嘅，即係啦。係啊，真係好唔簡單，好唔容易啊！咁就即係亦都係因為咁樣啦，咁我哋又分隔兩地啦。咁即係之後咁，對方佢又好有誠意咁翻嚟香港，即係即係邀請我翻過去加拿大係翻埋一齊咁。咁但係好得意喎，我又係 say yes 之後。我臨到上機，我係唔敢上機，我哋工都辭埋噶啦，已經又嚟了啦，又走啦。係啊，真係唔知點解，真係好驚啊！吓咁跟住之後好啦，咁我就真係隔咗半年之後咧，我就真係完完全全，我諗喺我嘅心理上面咧，我要一定要好大嘅安全感，或者我對我自己有需要啲時間啊，需要啲時間去消化，我就真係鼓起勇氣啦，就真係飛翻去加拿大咁去搵翻對方啦，咁跟住真係翻到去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好快咁復合。咁其實咧，當其時我係覺得好夢幻噶，真係好似發夢咁樣嘅吓。咁係咯，即係離離合合、聚聚散散係嘛？咁大家喺翻埋一齊，梗係好夢幻啦。係啊，咁即係哇！嗰陣時真係完全係真係萬千寵愛在一身啦，亦都係真係有好多外在嘅豐盛啦，真係要乜有乜啦咁咁。但係咧好得意喎，我當我去到真係好似好夢幻嘅個位嘅時候咧，我係裏面咧，我係覺得好似有一份空洞喺度嘅，我硬係唔知道爭啲乜嘢嘅，係好似欠缺一啲嘢咁樣噶，我又講唔出口喎，完全。哇，好有趣喎！又重複翻，即係本來即係求婚好幸福，但係咧表面 say yes 裏邊其實又好空洞，而家又重複好甜蜜，就算外邊你話豐盛，可能經濟各樣嘢都好多嘅 support，仍然都係空洞喎。咁你點踏上呢個空洞啊？哇！我嗰陣時梗係唔知點，我梗係唔知道點解會空洞啦。咁亦都係因為唔知呢個點解咧，好得意喎。跟住咧，然後真係我覺得真係上天真係有佢嘅安排。當我問咗呢個問題嘅時候咧，跟住隔咗冇耐啦，
我就遇見翻一個嘅中學同學嚇，中學女同學啦咁講。而我遇見咗呢個女同學咧，佢改變咗我下半生。吓，你唔係中意咗個女同學啊嘛？好搞笑地咧，呢一位女同學咧，一見到我嘅時候咧，因為已經真係冇見都好多年噶啦嚇。佢一見到我，佢唔夠第三句嘅時候咧，佢就提起另外一個嘅男同學喎。咁啊，男同學 B 君啦嚇，咁阿 B 君咧，其實咧佢就係我啱啱移民去加拿大，我12歲移民去加拿大嘅時候咧，我識第一個嘅男同學嚟嘅喎。原來你唔係中意咗佢，佢係你個媒人，無端端就將第二個 B 君就拎咗嚟你眼前啊！好真係我完全拗爆頭㗎。係咯，咁有趣嘅安排。係啊，咁佢唔知㗎係咪？佢唔知即係你識阿 B 君嘅。佢知道㗎，即係嗰個女同學 OK，OK 知㗎。咁啊，我後尾咧，其實咧即係後期咧，係阿 B 君咧，佢話翻咪阿 B 君話翻俾我聽㗎。佢就係話咧因為我就係15歲嘅時候咧，我轉校啊，咁我係失驚無神轉校㗎。咁佢就發覺咧，當我轉校嘅時候咧，佢發覺原來佢好中意我。Oh my god！於是 B 君就係咪替代咗阿 A 君嘅位置啊？跟住阿 B 君咧，原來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同阿女同學講咧，就即係唔係淨係女同學嘅，就同佢身邊嘅同學講咧，就係話：哇，你如果你哋咧以後咧見到 Jenny 嘅話咧，你記得5句之內咧就好提起我呢個人啊咁。咁 B 君真係可能好有吸引力啊，令到即係你呢個同朋友啦嚇，竟然真係3句就提起佢啊，真係好犀利啊！係啊，咁佢又咁咪提起咗 B 君，咁其實我冇乜感覺嘅，因為真係好多年冇見嚇。咁亦都係因為咁樣樣咧，咁阿 A 君咧就將我嘅 contact 就俾咗阿 B 同學啦。咁然後咁啊 B 同學佢又好真係好有誠意喎，佢好誠意嚟即係connect 我啦咁樣。咁我即係當其時我裡面都會覺得如果我第日有機會返香港咧，真係都要見下面啦，因為即係講緊都成10幾年冇見面啦嚇，甚至乎係啊，咁真係10幾年冇見面咁，所以一路我都擺在心中。咁啊好得意咯喎，咁我就係咯，咁我因為嚟緊都要結婚啦嚇，當其時嚇，即係返咗加拿大咁要結婚噶嘛，嘅結婚噶嘛，咁又要籌備即係喺加拿大嘅婚禮，又要籌備喺香港嘅婚禮咁樣，咁我如是者咁我咪即係返咗香港咪搞婚禮咯咁跟住我搞完晒婚禮，準備返嚟加拿大嘅時候，啱啱就有啲空檔，咁我諗起 B 同學。咁我就，不如約個時間就約會呢位 B 同學啦。咁跟住當其時啊，哇！一見到 B 同學，哇！咁多年冇見，嗰陣時真係佢仲係我哋即係我諗我嘅印象，當其時咧最後見面就係佢仲係未變聲嘅，都仲係你諗雞仔聲嘅男同學，雞仔聲跟住眼前變成一個高大威猛、昂藏7尺嘅哇英俊男子，係咪咁啊？係啊，即係佢未有7尺嘅，不過佢都係高過我一橛啦咁跟住當其時真係個外表哇真係咁靚仔嘅而家咁，但係我都未吸引到我，咁直至到係咩嘢咧？直至到當然我好感受到對方佢係一個好有 heart 好有誠意嘅人，咁而最吸引我就係當其時咧，佢同我講咧，佢話哇佢而家咧佢係對智慧咧想有一啲嘅追求。我唔知點解咧，我一聽到呢一樣嘢咧，我就深深被吸引住。所以各位聽眾，一句說話，可以足以改變你嘅命運噶，真係。咁我就深深被吸引住，我就覺得，咦，真係我咪就話之前我好似即係就算我外面嘅嘢有幾豐盛啊，得到嘅嘢有幾多啊，萬千寵愛在一身，但係我裏面咧都係有一啲嘅空洞，係唔知乜嘢。咁啱咧呢一個 B 同學咧，佢講即係講智慧嘅追求咧，就好即係好似係我好想要嘅嘢，直中紅心，一擊即中。咁即係再加上即係我都喺嗰個嘅互動裏面，我都感受到佢嘅愛意啦，咁
咁然後一啲好微妙嘅 chemistry 又變化咗，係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咧，即係上天嘅劇本，亦都係我哋咧簽咗即係合同嘅，簽咗志願書。完全係我而家睇翻就完全同意啦。如果唔係，簡直就係即係點樣設計嘅，我哋嘅人腦都好難構思呢個劇本。但同時真係我相信好多學習啊，Jenny 係咪啊？好多啊！哇，跟住之後咧，我搞婚禮變成咗即係心動，點算？心動之餘，我亦都好迷茫、好迷失啊！即係我會去問自己：咦，真係咦咁容易又可以去同另外一個男子又對佢有一啲嘅感覺？咁但係我嚟緊又講，喂，搞結婚咯喎！咁其實咩叫愛啊？咁其實我究竟係咪愛我嘅即係前未婚夫咧？同埋我會覺得我係背叛緊對方喎。吓，同埋甚至乎我又好質疑，真係好質疑咩叫婚姻，咩叫做愛咧？咁所以變咗我好驚，我個驚又出嚟啦。你個好朋友又出嚟睇你啦，同埋好好啊，Jenny，你呢一段講到係咯，一方面即係我諗喺一個咁樣嘅，正如你頭先講嘅 chemical reaction 裏邊咧，一個心動嘅即係女子啦，但係同時嗰刻咧，即係你都冇呃到自己吓，冇逃避你真實嘅感受，就係咦，究竟我愛緊啲乜咧？我咁容易就改變嘅呢個愛，究竟我係咪咁真實咧？我有幾知我自己咧？咁我真係好感動，亦都好感恩。其實你係一個真係好多內省嘅種子嘅朋友咯嚇。只不過嗰刻種子未能夠真係即係發芽成長啦。但係呢啲種子都喺你心裏邊，所以你先至話係嗰個驚又出嚟啦。雖然嗰刻當然有激情嘅興奮啦，停落嚟嘅時候咧，其實自己真係最清楚自己嘅感覺。所以係咯，即係有緣嘅聽眾，如果我哋喺某一刻，無論任何嘅衝擊啦，無論係好激情、好開心，抑或真係好沮喪，甚至好似跌咗落地，同時都邀請你俾自己都嘗試停落嚟，翻嚟自己嘅內在，咁可能你就會聽見一啲你冇諗過會出現嘅聲音，好似 Jenny 咁，佢而家就回顧緊，其實嗰陣時呢啲聲音一路都提醒緊佢。係啊，咁即係呢啲聲音提醒我嘅同時啦，我又唔識得即係點樣去面對，點樣去處理吓。咁我即係由香港飛翻加拿大喺機場嘅時候，即係我爸我媽見到我好似喂呢排發生咩事啊？呢幾日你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咁嘅咁吓。咁佢哋就喺機場就同我講，無論有啲咩事嘅話咧，吓你隨時翻嚟香港咧，我哋都好歡迎你嘅，我哋永遠支持你噶，咁樣。係啊，咁我真係收到佢哋好大嘅支持啦，咁我如是者我翻咗去加拿大之後咧，我係唔識得點面對對方啊，我唔識點做啊，我係真係好驚。咁我喺一個完全真係一片空白下，又好多迷茫嘅狀態底下咧，我當其時咧，我係選擇咗就真係突然間就執晒嘢走就離開吓。哇！嗰刻都真係唔容易，係啊，同埋正如係咯，Jenny 你講，當你真係唔知點樣做嗰刻咧，其實就係即係好似我哋話一走了之。同時咧，呢個一走了之咧，即係表面問題就算解決咧，裏邊嗰個即係深藏嘅一啲嘅需要梳理嘅嘢啦，需要去處理嘅嘢咧，我諗幾十年都會跟住我哋。哇，係啊，Tina，我用咗整整16年嘅時間，我去處理，即係我逃婚之後翻到香港，帶住嗰份嘅愧疚，呢個愧疚感，我足足用咗16年去處理。哇！啊，多謝你即刻願意咁真誠，真唔容易啊吓！即係去分享，即係嗰份愧疚吓，表面好似自己喺行動上處理咗，但係嗰個愧疚咧一路跟咗你10幾年，唔係你真係好叻啊！即係願意自己一路踏上呢個療癒之路，同埋你而家梳理到係啊，愧疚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之
即係我都好難講，好好毒害自己啦，亦都毒害關係，同埋可能唔知啊。而家嘅 Jenny 就可能梳理到，即係能夠 name 到講到呢個愧疚，但係同時咧，我相信啦，唔少嘅經歷咁嘅情況嘅朋友咧，係唔知點解，但係無論咩人出現，無論外在嘅狀態幾好，都係覺得唔幸福，或者硬係到幸福嘅邊緣，又唔知發生咩事。好好啊，哇！繼續我想聽落去啊，睇下你點樣可以即係同呢個愧疚嘅情緒可以修和啊。哇，係啊！我當其時咧，我係真係成日發夢吓，我發夢見到對方咧，我係喊到醒噶。哇！我真係醒咗都係成面眼淚都會繼續喊添嘅。而裏面係好深層嘅內疚同埋好深層嘅自責噶。哇！真係，所以唔好睇小夢境啊！哇！真係喊到醒，喊到濕晒半邊枕頭。哇！係啊，我淨係重複呢一個夢，我諗我都重複咗我諗幾年時間啦，但係我又唔知道係咩喎，我又唔識得身心靈喎，嗰陣時又唔識得即係又唔知道了解咩叫做夢境，其實喺潛意識裏面一啲嘅運作喎。同埋我記得好似你講過，當時你已經結咗婚㗎啦，係嘛？同即係你即係中意嘅呢位即係 B 同學結咗婚，即係表面嘅生活咧已經係安穩啦，又同即係真係中意啊，又即係學習即係更高智慧嘅朋友結婚啊，嚇嘅愛人結婚啊咁。所以原來唔係我哋外在環境有咩改變，我哋內在咧就會等於冇事。你仍然會即係咁樣發夢，然後喊醒，同埋可能都好唔中意自己啊，係咪啊？嗰陣時咁樣，或者唔知點算啦，我直情唔敢面對自己啦，又唔敢面對人，又唔敢面對自己，又唔敢同人講咯，講嘅係咪？又成日喊啦。其實我諗，如果我要去睇醫生嘅話，我諗我係被稱為 depression。有藥食噶啦，你有藥食噶啦。哇，真係冇錯啊！咁我當其時咧，即係我都會喺度諗翻，咦，其實咧我喺即係同我前未婚夫段關係，其實有冇啲咩嘅遺憾咧？唔知點解我又會諗呢一樣嘢喎。咁我當其時我會睇到，咦，我嘅遺憾係有兩件事。一件事咧，第一件事咧就係去法國南部啦，因為咧佢當其時佢就係話啊，如果第日 honeymoon 咧，佢話佢好想帶我去法國南部，咁啊，因為嗰度好靚咁。咁我覺得好遺憾嘅就係即係冇結婚，即係冇同佢結婚，所以就冇去到法國南部嚇。咁另外咧第二件事咧就係去玩 snowboard 咯嚇。咁即係佢曾經亦都同我講過就係話當我學識咗點樣玩嘅時候咧，咁我就教你玩啦咁。咁所以我一路就好有憧憬佢會教我玩噶嘛。咁係啦，咁就係因為即係逃婚呢一個嘅事件啦。咁我就即係對我嚟講係好大嘅遺憾。咁同時咧，我又好欣賞自己喎。我唔知點解咧，即係喺邊度嚟嘅力量咧，我又真係一一去做晒呢一樣嘢喎，係自己同自己去做喎。哇！即係自己真係飛咗去法國南部，跟住咧又學識玩呢個 snowboard。我自己係啊，我自己一個人走去學玩咯，跟住又一個人走去法國南部。咁我發覺咧好得意喎，當我做咗呢兩件事嘅時候咧，而我每一件事咧，我都係好愛自己嘅，我真係好欣賞自己嘅。呢個就係連結翻自己內在力量咯。嚇，我哋好渴望同對方做嘅嘢，其實如果我哋都能夠自我成全咧，呢個首先係肯定翻自己真係所謂啦嚇，面對呢個遺憾。咁所以呢個都係啟動翻自愛嘅能力。同時咧，我諗都唔單止於咁，因為淨係做一啲過去咗嘅承諾咧，其實更加係讓我哋有力量去面對前邊要療癒嘅路啫。如果唔係淨係事件性咧，我覺得咯，未必 Jenny 今日可以咁燦爛。哦，係啊，你講得好好啊，Tina。即係事件性咧，即係我而家回望翻，我就知道，原來呢啲就叫做連結翻自己嘅內在力量係咁樣嘅嚇。咁但係真係深層嘅療癒係點咧？其實呢個就真係走到去我2019年嘅時候啦，因為我由即係逃婚嗰一年開始計，即係發住重重複複嘅夢，都發咗成我諗咗10年㗎啦。咁直至到咧去到2019年，我有一次咧
我就去join 咗一個21日嘅課程咧，佢就係玩改變潛意識嘅。咁哦，嗰陣時，我從來冇諗過原來喺夢境裏面咧會有一啲嘅變化喎。譬如係咩咧？我終於喺個夢境裏面，我又見到我嘅前未婚夫啦。咁同時咧，我敢喺佢面前表達我對佢嘅感覺，我嘅感受。甚至乎我係容許自己去即係去表達想同對方一齊吓。哇，好好喎！你真係運用所學喎，同埋呢個運用唔係頭腦啊，因為潛意識幫緊你啊。所以咧，聽到呢度咧，我其實都好有衝動咧，就係各位聽眾留意你個夢境啊，真係唔好睇小佢啊。Jenny 繼續講夢境俾你咩發現？係啊，咁跟住如是者，咁就即係俾我睇到已經有不一樣嘅我嘅反應啦嚇，喺夢境裏面對對方嘅反應，其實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嚇。咁跟住然之後咁啊好咯喎，咁啊有一次去年啦，我去年就去睇咗一套 movie 啦。咁嗰套 movie 個名其實我已經唔記得，不過咧佢個名大概就係同療愈靈魂有關係嘅，所以就好吸引我去睇嗰套戲嚇，即係基於好奇心就好想去睇嗰套戲。咁好得意喎！我一路睇下嗰套戲咧，開頭咧我都唔覺得係啲咩嘢嘅特別，但係去到後段嘅時候咧，我個心裏面咧係有感覺，係好想喊㗎。咁同埋咧，即係當我發覺我走去療愈嘅路裏面嘅時候咧，譬如我有時可能我聽到一啲歌嘅歌詞啊。又或者即係電影嘅情節啊，我個頭腦係嚟唔得切咁快嘅，但係我個心，即係我心有感受先嘅。唔知點解咁好想喊，咁跟住之後咁我咪即係容許自己喊啦咁我就即係反覆再去睇呢一套戲嘅時候，因為呢套戲咧好得意啊，佢係講緊即係。嗰個男主角係好愛嗰個女主角，咁其實嗰個女主角又好深愛個男主角嚇，咁但係呢個女主角咧，亦都係即係喺呢段關係咧一次一次咁樣逃走喎。咁我開始有啲共鳴㗎，哇，好似為你而拍咁喎，幫你嘅歷史浮現出嚟。我開始哇，難怪你話不斷喊啊，喺度睇。係啊，咁跟住之後咧，我慢慢就會睇到。呢個女，我會問，咦？點解呢個女仔基於咩佢要逃走咧？咁跟住之後，我就一路睇嘅時候，我就感受到，其實佢係覺得我唔值得幸福啊！哦呀，咁我就好共振到我潛意識其實即係當我就會睇返，當我喺我覺得係我擁有最幸福、最美滿嘅時候。原來我唔值得幸福呢一樣跑咗出嚟，呢一個亦都係同我原生家庭有關係嘅，即係可能我會覺得我嘅父母佢哋個婚姻關係唔幸福，所以我嘅潛意識、我嘅下意識咪就係我唔值得幸福咯。哇，好重要嘅發現啊！呢個，因為係啦，好多時咧，我哋即係無論我哋嘅情緒或者我哋一啲信念咧，其實唔係我哋嘅，係我哋喺即係。好無意識間啦，一路成長嘅時候咧，copy 咗我哋身邊啦，尤其是係父母啦、原生家庭嘅一啲嘅狀況啦，一啲父母或者係重要嘅人物俾我哋嘅信息啦，而我哋都係唔知嘅。喺頭腦邊個人會話我唔值得幸福啫？係咪？我無論係揀事業、揀關係，都係要幸福噶嘛。同時咧，如果喺某一個場景，你唔知點解，總之就係。裏邊有好多嘅觸動，甚至有好多嘅悲動，有眼淚嘅話咧，請大家好好停留喺嗰個位置，然後好似 Jenny 咁反思下，裏邊係咪有一啲嘅 statement，有一啲嘅信念咧，其實帶緊我行，而我係唔知嘅咧，就好似 Jenny 頭先話，我唔值得幸福。哇，其實呢句好經典啊，尤其是除咗原生家庭咧，頭先我聽到係啦 Jenny 你話。帶住對前未婚夫嗰個愧疚10幾年啊，雖然表面上你會覺得我都祝福佢噶啦，好似做咗好多嘢，但係嗰個愧疚一日唔去真係化解修和嘅話咧，都係會拖住我哋嘅後腳，令我哋覺得我哋唔值得或者唔應該幸福。
係啊，咁跟住咧，我亦都喺呢一個女主角裏面咧，我睇到佢好有勇氣。其實佢呢一個逃走係好有勇氣噶，即係同埋同時佢呢個勇氣之餘咧，佢亦都真係好忠於佢自己嘅感受。係啊，呢個就係最真實嘅自己需要嘅勇氣啦。雖然可能外邊嘅人會即係好似千夫所指對方，但佢裏邊咧個感覺又真係會 pop up 嘅喎。好似 Jenny 記唔記得大家開始嘅時話，哎呀好開心啊！佢同我求婚，我表面岌頭，但我裏邊咧好似唔係連結緊我內在嗰個心靈啊。咁嗰刻邊個有勇氣去擰頭咧？其實嗰個好真實嘅片刻就需要我哋去探索。哇，好犀利啊，好犀利啊 Jenny 啊，好為你喝彩啊！我好感恩喺即係喺對的時候就即係睇到對嘅戲啦。咁我喺呢個女主角身上咧，其實我睇到我自己啊。一定係，所以你喊啊，你哭泣係為自己哭泣。我真係我相信係因為我見到呢個咁美麗嘅自己而去哭泣，而去喊，而不知不覺轉化咗自己。yeah，係啊，其實轉化最基礎嘅第一步就係首先連結到自己嘅內在狀態，同時不帶任何批判吓，好似 Jenny 頭先話，係咯，原來咧去逃跑都係勇氣嚟嘅吓，唔係好似出邊啲人話有冇搞錯啊咁，即係銀總有兩面，哇！所以係啊，好好啊，如果都係大家都係面對緊呢一啲嘅狀況嘅時候咧，同樣都係啦。即係勇敢，首先係睇自己，連結翻自己裏邊真實嗰個部分，然後慢慢梳理咯。係啊，咁我話連結翻自己呢一部分嘅時候咧，咁又好得意喎。隔咗冇耐啦，咁我又即係連續3晚咧，又發咗一個我覺得係好有關聯嘅夢喎。吓，係冇耐之後，你好犀利喎！連續夢都俾你發到啊，唔容易噶。各位觀眾吓，唔好各位聽眾唔好諗住咧，即係隨便會發生啊。其實呢個咧要自己裏邊咧，真係好臣服，好願意 say yes 對自己嘅生命，甚至咧有時要求夢咧，先至會發到連續夢噶。哎，好好講，我好想聽啊！哇，係啊，我呢係咯，連續發咗呢3日嘅夢啦。咁第一日嘅夢咧，其實就係我係喺個夢裏面，我係捉住一啲嘢嘅吓。咁其實我即係醒咗嘅時候，如果我都會問，咦，究竟我捉住啲咩咧吓？我都未知答案。咁我到第2日啦，又用另外一個即係喺個夢境裏面咧，又透過另外一啲嘅人事物，又俾我睇到我又捉啲嘢捉住好實。咁我咦，即係我又會即係更加會去。即係去問自己，咁其實捉住呢一樣嘢係啲乜嘢咧？咁當然我唔係一問就即刻有答案嘅吓，咁就咁我即係拋咗呢個問題出嚟啦。咁好得意咧，到第3晚咧，我就見到我嘅前未婚夫啦。因為咧，我其實我自從即係睇完嗰套戲轉化咗自己之後咧，其實都有一段時候又冇見到佢啦。咁但係今次又見到佢嘅時候咧。咁又再加埋之前即係捉住嗰2晚嘅夢係捉住一啲嘅唔知乜嘢嘅時候，咁我就就開始慢慢咧，即係嗰個畫面就好清晰啊嚇，即係我會睇到原來咧，我一路喺度捉住嘅咧，就係我好渴望對方去得到對方嘅原諒啊。哦呀，即係原來我呢10幾年嘅夢，你自己有愧疚，所以好希望對方原諒。我哋大部分都係咁諗嘅。其實真正要原諒嘅係邊個咧？係啦，阿 Tina 你講得非常之好啦，我嗰下咧就真係醒咗啦。我連續發咗呢3晚嘅夢咧，我醒咗啦。我睇到咧，其實咧我係要原諒我自己咯。哇，真係要為你拍掌啊！唉，如果聽到呢刻嘅聽眾咧，可能都真係啦。如果你有緣聽到呢刻，都真係俾自己諗一諗，好多嘢我哋係可能做得未必咁適切，但係我相信啦，每個生命其實都冇傷害對方嘅意圖，喺嗰刻只係我哋唔知點做。同時，如果我哋即係帶住愧疚嘅心，不斷都係渴望對方會原諒咧，其實呢個行唔通。唯獨我哋能夠真係首先原諒自己咧。
呢個轉化嘅流動啦，愛就會重新開始。咁意料之外嘅嘢又會發生，所以好為 Jenny 你呢個即係連續夢感恩啊，真係唔容易啊。同埋頭先又講得好好啊，你拋個問題出嚟就得㗎啦，唔係我哋有時唔係要答案，而係當我哋願意拋個問題，即係我哋願意打開個心去梳理我哋發生咩事。咁哇，真係你頭先嗰句真係值得再講啊！要原諒邊個話？要原諒自己啊，同埋咧，即係當我真係做到真正原諒我自己嘅時候咧，哇！我啲眼淚咧真係咁喺度出嚟。咁跟住之後咧，我就諗翻起咧，係啦，即係講翻前少少啦。我之前就係話我逃婚翻咗嚟香港。咁我當其時咧，其實我係處於一個好憂鬱嘅狀態，咁我係冇睇醫生。不過咧，我就有打電話上電台嘅，因為我都唔知揾邊個求助求救。當其時我就係聽顏聯舞嘅啫。哦，咁我當其時咧，我就真係打電話上去電台，咁啊同顏聯舞去即係講我發生咩事啦。咁其實咧，佢當其時佢好快咧就已經同我講，就係話我係值得被原諒噶。咁但係咧，嗰陣時只係頭腦層面嚟㗎咋。跟住哇！我原來我真係由頭腦層面一路去到真係做到真真正正原諒自己，我真係用咗16年時間，所以我覺得自己好叻。係啊，你好叻啊！我哋成日喺身心靈嘅課堂都話，由頭腦去心呢一條路咧，可能係你要行一世，都未必一定行到。咁呢個要視乎我哋嘅意向啦，視乎我哋嘅修為啦，我哋嘅福德啦。哇，好為你開心，係啊，咁又好咯喎。咁我即係當我做到原諒我自己嘅時候咧，咁我其實咧之後嗰一段時候咧，我發嘅夢咧，其實咧我晚晚咧都見到我以前唔同嘅 X 出現。哦，原來一抽嘅嚇，大家唔係一個，係我收埋咗，真係冚落地氈底，我唔敢去睇。即係無論係對方傷害我又好，或者我傷害對方又好，即係裡面嗰啲嘅情緒嘅釋放啦，好憤怒啊，恩怨情仇一化解啊，即係好似大江東去咁一路衝出嚟啊，係咪？最好笑就係我發夢嗰段時候咧，我直情我連我前夫我都喺條街度撞到啊，但係平時係唔會，從來都冇喺條街度撞過噶喎。你話係咪神奇啊？真係，即係時間到嘅時候啊，避也避不了。但係上天都係錫我哋噶，佢等你咧真係 ready 啦，已經有心有力啦，佢就出現啦。咁其實呢個係一個 quiz 啦，考試卷啦，等你知道咧你係咪 pass 咯。我完全認同啊，所以前夫出現而你又能夠心安理得咧 ，that means 即係 you are okay。係啊，完全認同，真係上天佢係會派考試卷俾我哋，即係睇下合唔合格啊，pass 唔 pass 啊嚇，有冇生起啲咩情緒反應啊，我嘅即係嚇當下個狀態係點樣啊，真係好如實俾自己去睇到。咁我其實之後咧就真係冇再發呢啲嘅夢啦嚇，我相信我已經釋放咗，即係要療愈都療愈得七七八八咁樣啦。櫃桶底都數得。呀，咁跟住之後咁啊。我一段長時間冇發呢類型夢，咁直至到係咯，即係最近咁就即係 prepare 同阿 Athena 去即係做呢一集嘅分享啦。咁好得意喎！當我 say yes 去即係 prepare 分享嘅時候咧，咁我又再發夢見到我嘅前未婚夫。哦，第一男主角又出現啦。好，點啊？而家又我竟然今次咧佢出現嘅時候咧。我對佢完全係冇生起任何嘅情緒反應，即係佢喺我眼前出現就係一個人咯，就淨係一個人而已。哇！我係好感動啊！即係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好似係我已經完咗啦，即係我療愈對呢段關係嘅療愈，我已經好圓滿咁樣，即係。係咯，好好啊！即係當刻已經冇覺得，哎呀，點算咧？佢會點睇我啊？要唔要我原諒啊？亦都唔好再喊濕半邊枕頭啦，係咪啊？係啊，冇，完全冇啦！哇，真係好為你開心。嗱，呢個咁樣嘅內在嘅 test paper 咧，其實係最真實、最真實噶。所以即係啦，我哋嘅夢境咧，真係唔會係我哋想點作就點作噶。即係除非你係。即係日常即係工作啊，或者即
即係真係發生嘅事。如果係一啲重複嘅夢境啦，或者係一啲深遠嘅關係咧，其實真係即係請我哋相信上天總有最好嘅安排，同時咧都相信自己，只要我哋願意真係去面對咧，總會一步一步慢慢咧去走出呢個局嘅。所以係啦，我都意外啊 Jenny 你話哇係啦，你因為係我都之前咧即係係啦同你錄即係自愛篇嘅時候都知道你有好多 juicy 嘅 topic， 咁嗰時你都話係啦，等你再梳理下咁所以當今次我話喂我哋又去到雙海篇咯，你會有興趣又分享下嘅時候咧，你話好啊，諗一諗啊咁我諗就係上天收到你呢份心意啦，亦都好欣賞你願意將你嘅生命經歷，將你嘅學習咧，真係同有緣人分享啦。因為呢個分享，我哋唔係教其他嘅人，而係當我哋可以行過嘅時候，其實呢個就係代表一個力量咯。而我哋每個人都其實擁有呢個內在力量，只係外在好多嘅制約啦，或者好多我哋執住嘅嘢，或者好多嘅標籤，甚至正如 Jenny 頭先講嘅。一啲嘅內置咗好深層嘅情緒，好似愧疚咁，拖住我哋，讓我哋即係出唔到啊！咁外在有幾豐盛，我哋都唔能夠幸福圓滿。相對，如果我哋真係能夠連結翻呢個內在力量，真係願意即係所謂啦，咬實牙根，喊濕半邊枕頭都繼續去願意踏上療癒之路咧。我哋終會有一日咧係越嚟越輕鬆自在。咁所以當你頭先話係啦，即係第一男主角再出現，而你真係好平靜嘅心，我諗除咗祝福，除咗感恩，即係已經冇其他嘅思緒咧，真係人生好極致嘅即係美好咯。咁係啊，超多謝 Jenny 啊，真係我覺得今集含金量超高啊，包括咗提醒我哋關於即係愧疚啦吓，即係冇人需要我哋嘅愧疚，亦都其實上天永遠有最好嘅安排啦。當學生 ready 咧，其實老師就出現啦，包括咗頭先 Jenny 講過嘅，除咗夢境啦、睇戲啦吓，多啲睇戲啊，自己睇啦吓，每一堆人吓可以嘅，即係同時都俾一啲 me time 自己睇戲啦，俾自己好慢好放空嘅去行下啦。留意下身邊一啲嘅信息啦，可能一個招牌啦，coffee shop 嘅一個字句啦，為我哋嚟講咧都係一個小天使嚟嘅。咁最後就係信任自己有呢個治癒力，可以啟動自愛嘅能量。哇，好多謝 Jenny 啊！你仲有冇最後幾句說話可以送俾我哋嘅聽眾啊？哇，係咯，真係我相信咧，當我哋願意 say yes 去真係走去呢一個療癒之路，去療癒自己嘅時候咧，真係唔需要特登去要做啲乜嘢。我相信上天佢係會有安排最合適嘅嘢嚟到我哋嘅身邊，讓我哋知道點樣去可以療癒到自己嘅。咁祝福大家。多謝 Jenny， 係啦，最後嘅禮物就係相信自己，相信宇宙。我都同樣祝福大家，我哋都身心豐盛圓滿。好啦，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多謝大家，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